今日嚟到我哋 studio 咧，就係 Apple 嘅 AirPods Pro 3啊，第3代嘅一個 AirPods Pro 啊，喺個功能同埋呢個音質上邊啊，會有啲咩提升咧？即刻同大家比較一下咧。曾懷疑人生的我遇着你。音色上面今代就會比較平衡少少啦，咁就唔再咧就 only 注重翻呢一個嘅中低頻嘅效果啊。喺你聽到嗰個高音嘅分析力咧，其實亦都有加強嘅。咁呢個同佢個耳機導管伸長咗係有少少關係啊。藍牙編碼上邊咧，佢依然仲係用緊呢個 AAC 啊。咁喺咁多代嚟講咧，佢都用緊一個有損嘅編碼咧嚟去做翻呢個藍牙嘅輸出。咁基本上係可以做到一個好穩定嘅效果嘅。咁但係音色上面嘅變化咧，如果你話要係一個好 high end 發燒嘅狀態咧，就一定唔係啦。聽下 pop music 啊、粵語流行曲啊，基本上都冇乜問題嘅。同埋咧，佢而家咧就喺呢個 iOS 26嘅生態上面咧，佢就亦都有多啲 feature 嘅。咁呢啲嘅功能咧，其實都已經超越咗一般耳機可以俾到嘅效果嘅。喺世界上邊嚟講咧，佔咗一半人咧都係使用佢咧，就必定有其嘅一個獨特之處嘅。咁如果你而家咧就用緊 iPhone，再加埋咧你係隻耳機壞壞地，或者甚至乎你係想揾一隻功能性嘅耳機嘅話咧，呢一隻 AirPods Pro 3咧，我建議大家就必定要去試一試啦。